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珍珍。咁今日珍珍嚟到我哋十里銀灘2期山林海南區呢個屋苑啦，準備同大家介紹嘅呢度單位咧係一個78平方嘅3房2廳1衛啦吓。咁現時全新吉屋，一次都未住過，業主投資失敗啊吓，隨心交即現時放價256000買3房啦。咁呢套單位咧，仲有一個自己少少嘅花園，可以種啲菜啦，種啲花啦吓，都係 OK 嘅。咁諗住退休吓嘅呢啲長者啦，又中意低樓層啦，咁呢套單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先睇下樓下嘅園林景觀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吓，咁嘅一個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呢套單位咧一個西南坐向啦，南北通透啦吓，業主紅本在手，冇任何欠款，隨時都係可以做翻轉名手續嘅。咁我哋樓下嘅商業配套同埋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噶，無論你係去澳頭啊，或者係去翻深圳啊，都喺門口咧有上落車點啦，同埋我哋嘅門口有社區飯堂、社區診所吓，即係話頭暈心痛啊，平時咧你出去咧睇下醫生都係 OK 嘅。咁再去咧唔想自己煮飯啦，社區飯堂咧啲飯菜咧都係唔錯嘅吓，而且60歲以上嘅呢啲長者咧係每日咧係有優惠券嘅。咁好喺咁嘅一個咁方便嘅一個地方啦吓，環境又咁舒服，咁有興趣買低樓層嘅朋友，跟住鏡頭上去望一望先。Hello， 好啦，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嘅入戶花園呢度啦。哇，呢個單位真係好斜風啊，南北對流啦吓，一個西南坐向嘅2樓。咁我哋如果係諗住有一個少少嘅自己嘅呢個花園啦，可以種啲菜啦，種啲花啦吓。咁呢套單位咧，我哋不妨聽下佢嘅一個狀態先啦。咁我哋呢套單位咧係一個78平方嘅3房2廳1衛啦吓。咁全新吉屋，業主一次都未住過。咁現時咧業主紅本在手啦，冇任何欠款，隨時都係可以做翻轉名手續嘅。咁價錢咧僅只需要256000啊！有興趣嘅朋友，我哋跟住呢個鏡頭喺入戶花園呢邊先睇起啦。咁成個入戶花園咧，佢係一個半贊送嘅一個面積啦吓，非常之闊落噶啦。咁呢邊咧係呢個倉啦，後期如果係新業主買咗翻嚟，將呢個倉封咗佢燃氣表咧就直接裝喺呢一邊，直接就裝翻一個新款嘅。咁再過嚟咧就係裝翻熱水器嘅呢個地方啦吓。咁到時封倉啦，同埋裝熱水器咧會標準咁將呢個排氣管做翻出去嘅。成個入戶花園嘅狀態非常之唔錯。咁我哋入翻嚟內籠啦吓，一入翻嚟就可以睇到成個客廳嘅呢個開間啦吓。咁我哋先睇翻呢一邊先，呢一邊係一個七自然嘅一個廚房啦吓。咁抽油煙機一次都未注意過一次都未用過，係通燃氣嘅呢個單位，到時裝翻個燃氣爐，可以猛火煮餸啦。咁呢邊呢啲空間其實可以用嚟做翻啲吊櫃啦吓。單先盤嘅一個設計啦，有大棉倉嘅呢個廚房，呢度一打開亦都係非常之斜風噶。哎呀，打唔打到？太耐未開啦吓，咁就後期咧都係要去執一執噶啦。咁真係打開嚟係好斜風嘅。空住嘅呢個空間咧係用嚟擺放呢個雪櫃啦吓。咁我哋係見過咧即係真嘅客人，佢過年前買嘅都係呢一隻積，佢將呢度咧係延咗塊板做咗個櫃，然之後咧上面呢啲空間用嚟做咗啲櫃啦，佢可以擠嘢，雪櫃係擺喺呢一邊嘅，咁其實都係 OK 噶吓。咁廚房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呢個飯廳可以用嚟掟晒成排嘅櫃喺呢一邊，擺翻4個人位置嘅呢個餐台，佢都係夠空間嘅。中意開放式嘅廚房，亦都係可以改善開放式嘅廚房啦吓。咁我哋嘅飯廳嘅台咧就可以做過一隻伸縮嗰一隻
好，咁我哋睇翻就有缺點喎，就係呢啲牆身咧，佢已經係太耐時間冇過嚟住啦，即係冇住過啦，冇開門通風，焗住喺度。平時我哋過完年咧，我哋呢一邊係一個回南天嘅，就比較潮濕啲。如果你唔開門通風咧，長期焗住喺度，咁好正常啦。呢啲一定會甩皮噶啦。不過都係小問題，後期將佢鏟咗佢，全屋改造一個咧藝術漆，可以用濕布抹嘅嗰一隻，依家好多客人都會做。咁移步過嚟我哋嘅呢個客廳啦，會客區，佢嘅開間係去到3米嘅一個開間啦嚇。咁3個人位置嘅梳化擺喺呢一邊，擺翻個60公分嘅茶台，呢邊擺翻個闊度咧去到40公分，長度去到1.8米嘅地櫃，擺翻個55寸嘅電視機，完全冇問題。咁所有嘅天花4角啦，可以睇到啦嚇，呢邊係頂咧一樣咧係已經有啲鼓包嘅，全屋嘅呢個牆身啦，建議去全部做翻個藝術漆噶啦。咁入翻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嚇，3房1廁，咁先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啊，呢邊有一個80公分嘅呢個洗手台啦，帶埋圓形嘅洗手盤，同埋有呢個化妝鏡啦。呢啲打開嚟佢係好新淨㗎，因為業主根本就冇使用過 keep 得係唔錯嘅。灰智能式嘅馬桶啦，同埋我哋嘅淋浴間係乾濕分區嘅，花灑係有㗎啦，落地嘅棉窗，依家燈泡係好暗嘅，咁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啦。呢邊係一個淋浴間嘅門啦，佢係往日推嘅，呢一隻門咧就比較阻埞。建議換翻一隻直滴式嘅呢一個玻璃門就比較好啦嚇。頂係冇問題，但係後期呢排咧真成交嘅業主好多都會吊翻個鋁扣板，鋁扣板會防潮防霉啦。咁洗手間對面咧係一個細房間，所有嘅牆身係冇任何問題。地板雖然係木地板 keep 得都係非常之唔錯，呢個房間可以用嚟做書房、兒童房、衣帽間都係 OK 嘅嚇。好，咁我哋去到我哋嘅第2個房間，就係我哋嘅次臥啦。咁次臥咧，重點要睇翻呢一塊啦嚇，有冇反揀啲現象啦？成個房間嘅床身係原始裝修嘅，業主係搬咗啲家私過嚟啦，又冇瞓啦嚇。又冇安裝，咁景觀都唔錯啦。睇住樓下嘅呢個園林景觀啦，同埋我哋嘅對面呢啲村屋啊，國際學校咧就係我哋嘅呢一邊嘅。咁呢個房間係一個正東嘅一個坐向啦嚇，狀態係唔錯嘅。哇，嚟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係有帶呢個轉彎角嘅落地窗，而且全部景觀都係睇住呢個園林景觀嘅，係非常之唔錯嘅，隱私性其實都係 OK 噶嚇。狀態啦唔錯啦，床身呢啲係冇甩皮啊、反揀啊呢啲現象。咁到時咧呢邊係擺床嘅，床頭喺入邊嚇。1.8米嘅床，呢度有啲電視機嘅插座啦，可以裝電視機啦。冷氣咧就裝喺呢一邊嘅，衣櫃咧就裝喺呢一邊，可以訂製成排到頂嘅衣櫃啦嚇。成間房所有嘅地板都係一個木地板，現時仲 keep 得唔錯。咁我哋嚟到我哋嘅陽台啦，咁呢個陽台咧，佢就係一個即係話我哋之前拍2樓咧，佢係一定建議2樓咧封埋個窗啦嚇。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忽開一個門，呢度咧拆即係封窗嘅師傅咧，佢哋會設計嘅，將呢度拆咗佢之後咧，出翻去我哋嘅小小嘅花園，呢啲地方係我哋自己可以用嘅，用嚟種花啦、種菜啦都係 OK 啦嚇。咁佢邊邊呢度咧係可以吊翻呢個隱形防盜網嘅，係 OK 嘅。咁我哋好啦，坐向睇一睇先嗱。
一個西南坐向嘅一個單位啦嚇，真係好斜風啊，好舒服啦。咁呢邊有水喉啦，同埋有啲插座啦，我哋可以喺呢度咧做成排嘅呢個洗手台，擺洗衣機啊，接翻啲水喉咧可以淋花淋菜啊呢啲嚇。咁住2樓咧，其實即係退休啦。部分嘅呢啲長者咧都會比較中意嘅。咁目前咧喺新南海呢邊啦，2樓即係吉屋全新冇住過嘅呢套單位係比較有性價比嘅，而且係全新吉屋冇住過啦，業主真係投資失敗啦嚇，一口價256000。咁我哋總結翻些少嘅優缺點。首先佢係一個吉屋，需要買家私電器，同埋2樓低樓層，唔係即係比較少粉絲朋友中意嘅一個低樓層啦嚇。咁第3個啦，樓齡咧係已經有10年㗎啦，同埋呢兩邊咧係有反間啲現象嘅。咁好，我哋講翻優點啦。喺新南海呢邊住咧，講真佢呢個屋苑樓下嘅商業配套同埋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喺深圳翻嚟咧坐京橋巴士我哋對面馬路咧就可以落車。翻到嚟都係只需要幾分鐘，平時我哋要坐翻京橋巴士翻到深圳咧，一出門就有呢個上車點啦。咁一單程咧係25蚊，如果呢度翻到深圳係1個鐘過10分去到我哋嘅蓮塘口岸嘅。咁再講翻門口咧有社區診所啦，呢個社區飯堂啦，同埋我哋嘅呢啲生活超市都係已經好多㗎啦，非常之方便㗎啦，可以隨意去選擇啦。如果2期啲食雞唔啱啦，咁我哋去到3期都係只需要7到10分鐘可以過去我哋嘅3期總之新南海係住得比較安靜啲嘅，就比較舒服啲嘅單位啦。咁我哋係總結翻咁多啦嚇，再講翻佢嘅價錢係有性價比啦嚇，咁單位狀態啦都係唔錯嘅。有興趣嘅朋友咧，嗱聲掃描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珊珊，攞翻呢套單位詳細嘅資料，或者係你哋有咩需求可以同我講翻嚇，我會做翻一個一一嘅解答。譬如話唔需要3房咁大啦，咁現時我哋有一套單位188000啊，2房景觀都唔錯嚇，又帶埋部分嘅家私電器啦。總之你哋有咩需求或者係你哋嘅預算都可以同我講翻嘅，我哋會匹配咧咁啱你哋嘅房源，再去約翻個時間過嚟睇樓。咁如果係有興趣過嚟睇樓嘅朋友咧，唔識得路，咁我哋係有提供一個私人專車接送嘅服務，就係專車接送啦。香港嘅朋友從香港過咗嚟深圳嘅各大口岸，我哋都會提供呢個服務，只需要提前半日或者係1日嘅時間，同珍珍講翻聽日幾點鐘幾個人喺邊一個口岸等翻咁珍珍就會係我哋約定嘅時間啦、地點啦，提前到達嗰度等候大家。咁車大家過嚟睇樓期間係唔會有咩睇樓費，唔會有咩車費㗎嚇。免費睇樓，無憂睇樓，唔需要有任何嘅呢個心理壓力，因為買一個單位唔係買一樖菜嘛，要買自己中意嘅，要買家人同意先至係最好㗎。咁我哋呢期已經講到差唔多啦嚇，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就嗱聲約翻珍珍睇樓啦。咁如果仲未訂閱嘅朋友咧，麻煩你喐喐發財嘅手指幫珍珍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堅持拍攝多路上最大嘅動力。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